即係我嘅情感認知喺我成長過程中出現咗偏差。所以嗰日你錫我，只係因為……醫生話，如果我想改變嘅話，就要打雄性激素，強制矯正啊！點可以隨便打㗎？係人打嘅咩？亂嚟！但係我都冇其他辦法啦。你唔係想要男人味咩？我專業嘅，我幫你。男人就要做呢種對抗性嘅運動。你諗辦法打低我。嚟啊！我犀唔犀利啊？我呢一份人呢，中意投桃報李。你幫咗我咁多，我都幫翻你一次。你咪好中意捉黑社會嘅，咁我就幫你將而家風頭最盛嘅夏綠一捉過嚟，好唔好？I'm Jason. Nice to meet you. 你誤會咗啦！睇下我點樣收拾你！諗落真係有啲唔捨得。